今日維修呢一部紅酒櫃，壞咗幾樣嘢，但係而家下邊已經整好，上面仲係唔正常。上面個問題比較複雜，電就已經到咗嘅，但係就唔能夠接上去。電係正常，接咗上去之後就唔正常。下面就冇問題，下面而家正好啱啱，下面都係插一樣電壓，下面係正常，就換咗呢嚿嘢，同埋佢呢度入邊嗰嚿感應器。上面呢部分嘅話，電壓輸出似係正常，但係依然係不停咁樣嗶嗶嗶嗶嗶報警。而家我哋轉頭再拆開佢，睇睇佢係咪邊個電壓被拉低咗，因為冇可能佢會不停咁扯低個電壓，一接咗上去之後即時扯低個電壓。我哋轉頭再插返落去試一試。